好，我係俊豪。我今日想分享大家畫帝王暴龍，而家開始。好啦，首先要畫佢嘅嘴，畫一條線，然之後呢度唔好太角，唔好太有個角，呢度就咁樣，然之後呢度畫過嚟，好，再過過呢度畫咗個線佢，但係呢度亦都唔好太斜，呢個先至叫做完整。好，然之後如果你想要將個口大啲嘅話呢，而家就要咁樣，呢度唔好有個角，最好就彎，然之後呢度咁樣，呢度要多一嚿肉畫過嚟。好，個頭嘅形狀就畫好啦，而家就加佢嘅五官。首先將呢度加一條線，呢度咁樣畫，包裹住個眼睛，中間畫一個橢圓形嘅嘢，然之後入邊加一隻眼球，加啲一粒笪笪嘅牙齒，唔好太突，唔好太完整，太齊。好啦，然之後呢度加條脷，然之後呢度隔離就加一條線，代表佢隔離嗰邊嘅嘢。然之後呢度加一條頸，要長啲啲，太短顯得唔靚。盡量畫得霸氣啲，接住就咁樣，中間加鼻哥窿，然之後加佢嘅嗰啲鬚、嗰啲刺，亦都係唔好太整齊，太整齊顯得反而唔靚。然之後畫佢巨大嘅身形，畫埋條尾巴。好，畫兩個括弧，呢度就畫一個酒嘅形狀，酒杯嘅形狀。呢度要畫啲肌肉 muscle。手指，好啦。呢度加佢嘅尖刺鐮刀龍嘅基因，記住加一個嘢。好，呢度加佢嘅身形，肥仔肚。呢度再加一個咁樣嘅，OK，就咁樣先。然之後呢度加一條線，粗壯一啲，記住。呢度要補返佢嘅小指仔，然之後畫腳板，記住腳板要唔好畫就接5隻指，因為佢所有恐龍都係3隻指。然之後加爪，另一邊都加爪，之後呢度加一隻細啲嘅爪。如果你想佢畫得霸氣啲，你就可以好似佢喺度跑緊咁樣，但係隻腳嘅形狀都要配合身體嘅身形。如果隻腳太肥，你可以改瘦一啲。因為佢
我畫嘅呢種形狀唔配合太肥、太強壯，所以我將佢改咗。好，差唔多。然之後畫佢條尾巴，佢條尾巴粗嘅。如果你想畫得霸氣啲，你就可以跟我咁樣。呢度都係畫返隻小紙仔，加佢嘅膝頭哥。好啦，呢度要改大一啲，因為我另一隻腳板都係咁大。呢度畫返好，然之後畫佢呢啲斑紋，呢度都係要嘅。好啦，佢隻腳同埋其他四肢都畫好，而家剩餘另一隻爪，睇住啦吓。呢度唔使加呢條皺紋，咁樣，但係都要啲糊狀。咁樣，跟之後畫通係畫另一隻粗壯嘅手。呢度記住唔好太粗，太粗顯得唔靚。好，然之後咁樣，仲要因為佢隻手有嗰啲鬚，所以要加埋。都係唔整齊嘅，所有鬚都係唔整齊嘅。好啦，而家呢度再加埋佢呢個，呢度加佢啲斑紋，畫每一條線。好啦，呢度加埋嗰啲刺，咁樣先顯得條頸好似。暫時個頭同埋條頸就畫好，畫佢啲身形同埋嗰啲刺。呢啲刺最好就加呢啲。好，全部加晒。每一隻都加呢個。其他方面都要加。呢度再加最後一個空嘅位都要加埋，咁我就唔加太多啦。哇，我加2行就得啦。好，呢度呢就暫時完成，畫埋嗰條尾紋。好，畫好。今日就分享到呢度。